嗱，今日咧我哋過到嚟屈南咧就整隻白切雞，點整咧？熬糟頂吉白切雞，水滾就跟住嗱放雞落去。凡係白切雞都係一定要三上三落㗎，冇得傾㗎。有啲網友問點解一定要三下喎？其實呢個係唔一定係三下嘅，多啲都得嘅。哎呀，靚到隻雞睇，黃冚冚，好靚皮有隻雞。大家值得期待下我哋嗰個室睇下幾時開賣啦。因為柴火咧佢好冇咁快滾得翻嘅，所以我哋放落之後咧冚住佢，唔好理佢。加炭加柴嘅要，啲水滾翻啦，咁我哋就嚟嘅係啦，等個爐喺度熟，要灌翻啲水落去。呢個時候滾咗啲就唔好冚蓋啦，表面會過火嘅。因為呢個柴火咧，火尾嗰度咧，佢個溫度啊，稍微猛咗少少。白切雞因為我哋要需要係慳水啊嘛，咁咧就浸嘅時間咧浸翻少2分鐘就 O K 噶啦。冇凍水啊，因為隻白切雞係熱食嘅，唔係凍食嘅，輕輕風乾佢，等佢涼我就斬噶啦。哇，好厚啊！張刀，哇！隻雞靚到〜有啦，骨中帶血真係肥美啊，知唔知啊？點啊？做唔做到型啊？